啊！頭先尋晚發啲咩夢咧？尋晚發夢買壽司食啊嘛，係啊，跟住見到買咗成嚿水咯，但係我幾件壽司買成8蚊啊！咩鋪頭啊？啱啱我啲真鮮嚟㗎，你買真鮮買咗成嚿水啊！救命！我明明八通得嗰十幾廿蚊嘅，都可以買到咁多壽司，唔係買到咁少壽司，買到成嚿水，呢個八達通仲唔會 BBB 嘅喎，冇付錢喎，唔知點解，真係付到咯。平時嘅話係付唔到啊，付咗咩幾十蚊就唔得㗎啦嘛。呀，穿衝。哦，半充村，千充半，即系点解水浸会冲咗半条村咁样？一半充村，全名咧，啲紀念品咧，華東鐵線咧唔會係整呢架車嘅咯，係整架1900咯，1900依家剩翻5架啫喎，得5架嗰只車都可以做到東鐵線嘅列車咯，救命！我寧願去揾西鐵咯，佢係咪唔會整國產嗰架 CA 嘅紀念品嘅咧？應該係咧，就係得刊物會印佢嘅相，跟住都唔會嘅喎，應該。哦，呢度啲交通好唔掂啊！嚇，完全一個過路柱都冇，嚇啲人咁樣亂過嘅啫，真係衝過去嗰只嘅啫。你依家突然間冇車嘅，快啲過咗先。搞掂，冇車。喂，嚟架電單車啦！好嘢，有瓦遮頭，得個幾滴雨啫喎都。我記得至少冇俾太陽曬死咗，至少冇俾太陽曬。哦，龍運飛碟。19座啊，真系19座喎！啊，冇人嘅，19座，但系冇人坐玩嘅，冇人坐嘅19座啊！我半点到佢啊！啊，终于见到个19座啦噃，比想象中快啊！系嘅，你又大步，正常都见到架啊，系咪第一架嚟嘅嗰架？系冇睇车牌算，应该系嘅咧，即系嗰啲都系乜鬼香港仔嘅导航啊！跟住之後咧，都開始冇傳媒報道啦。係將個六調轉咗。呢個設計幾有趣啊！呢個咩閃縫都幾新下啫。啊，上面咩啊？有班細路仔咩救命咁嘅。喺上面好新，但係側邊嗰啲柱咧啊，俾嗰啲表。啲廣告啊，貼到污糟曬，啲街招嗰啲嘢，貼到好多膠紙跡啊！茶餐廳、便利店全部都係呢啲嘢，單車店都有，係咯，真係好多單車，都唔知邊啲係私人，邊啲係間鋪頭，好孖人嘅喎。好多氣添，不停而起，有陣時養唔到氣。誒，華霸有咁多地方嘅，
應該啲全部都單車鋪嘅。誒，物業借錢緊要還。就嚟行到個站咧，哇！咁多煙嘅，我燃燒緊嘢，而家鬼節，富雅花園 K17 長麗咯，我轉嗰邊嘅 ，OK， 轉嗰邊走。暑假做咩好？誒，要功課爭一頁啊嘛，仲爭一頁功課，唉，爭一頁同埋幾多題，係唔記得咗。新嗰個大埔墟同舊嘅大埔墟爭成公里，行幾耐啊？19分鐘啦，依家已經。雖然喺嗰度牛咗幾分鐘，不過都耐啦，咪行啊，行得好幾耐。好難啊，好唔想再行嘅，最源頭冇乜鐵路睇。沿途都係條鐵路高過我，睇乜鬼？穿梭巴咁多人排隊啊！好多人排隊啊！唉，算啦，香港點會冇隊啊？一定有隊排嘅咧。心係心會唔會一齊啊？咁軒，好似軒字多啲，係字咩？哦，呢度先係有個 A 字嘅，係呢度先有個 A 字出。魚石先，黑抵唔抵嘅壽司？尋日發個夢，今日食翻舊咁先。係啦，幾多人？咁幾多人幫襯下？上次踩完單車食咗個手卷，肉鬆攞肉，芝麻白酒魚，仲有啲咩啊？睇唔到添。三文魚沙律，多春魚子。使用扶手电梯时，请勿站在梯靠边缘。呢有几多钱一个寿司？冇讲嘅。使用扶手电梯时，请不要站进梯级边缘。系啦，边度？哦，三蚊元。3元。咁我买一件，买一件寿司。食完仲夠唔夠胃口食夜晚？諗住食咧，好吸引，不算啦，咪搞啦。翻去食翻啲 Oreo 算啦，先機場快先，機場快先啦。唔係呢個港島線嚟噶，我留啲咪用咗啦。唉，大部冇嘢好睇嘅啫。
唉，嫌嗰個海濱太遠咧，即係其實都係廟啊、博物館啊，呢一個博物館收起準備。Body of Top， 耶，入咗，入咗。跟住打俾阿媽，打嚟邊嘅。希望揾到位坐啦。咦，邊個個手機著住電筒咁開心啊？好多人落嚟喎，好多人喺九龍做完嘢，依家翻嚟，但係冇乜人喺呢度上去，覺得正喎。上到車又唔正嘅咧，架車一定好多人嘅，信我，一定好 L 多。嘉烈，我想知道咧个博物馆咧嗰啲通车日期咧几时更新一次嘅咧？真系喎、哦，次次咧一二五完咧，佢都可以更新到啱嘅喎。反而啲咩系？我反而铁路迷嗰啲网啊，仲未更新。真系喎、哦，铁路迷嗰啲好唔 update 喎。一分鐘，一分鐘，一分鐘啦！好啦，零分鐘啦，哎呀，睇下幾時車嚟啦？你應該係第十二卡好啲啊？都有唔少，算啦，冇乜分別嘅，真係好期待南北線通車，睇下會點啊！應該下年開始有嗰啲車行，好期待啊！E1 喎，有乜嘢？我101哦，501啊，615啊，515啊，515啊，有冇？33啊，呢個233433頭等嚟嘅，626，嗰啲大埔啊嘛，係啊，冇人落車，好嘢，即刻跳上車，當入去，當啊，嚟擺啲鬼先，好正常，成日擺呢啲門位下下咁。你選呢個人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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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選
人在一起，我们也是啦。因为我们打的，这样子，结婚时间已经结婚。之前行快啲定系呢间嘢快啲？因为我哋都系俾咗你好细噶嘛，咁我哋打俾都唔好啊。佢俾一个头，都几大。我问啲嘢，想问下啲嘢咯。系中间系个大学站。你做開都做開啲文嘅，你賣嘢，咁我都唔做。
呢啲電氣化列車咧，個樓底咧矮好多嘅。咁頭先參觀嗰啲咧高好多嘅，哇！啲合體超多箱。睇啦，睇影唔影到啊你？呢度呢架巢機車遮曬咁滯，喂，黃頭啊又，有黃頭㗎。其實點解舊陣喺博物館出現，依家又收翻起嘅玩嘢啊？真係喎，舊陣拍喺嗰度㗎喎，舊陣喺博物館展出㗎喎，黃頭點解依家又收翻起㗎？跟住拍個風塵先啊！喺左邊啊！點解左邊會打開嘅？唔係開右邊嘅咩？平時叫佢邊有嘅？保安中心。點解知叫佢邊有？佢都住住住跑嚟嘅，係有工友證。我唔知啊，可能有第間廠。喺高爾夫球車喎。邊樓？幾多樓？唔知唔知買嘅。你為什麼不走那裡？有直通車嗎？為什麼無緣無故進來這裡？平時不是對面的嗎？為什麼進了中關路軌了？突然間正經，即係賣冷爐呢個咁多，賣冷爐呢樣賣冷，即係燒烤爐。佢又可能有啲攬出嚟，唔係叫燒烤，因為今日燒啲嘢要翻房間曬啦。係有排停嘅咧，跟住應該。入得呢度擺明有直通車行過啦。啊！咁耐未開，慘嚇唔係喎，咁點解入呢度咧？嚇！冇嘢啊！入呢度嘅點解玩嘢？搞到呢度又多咗啲人，喺嗰邊開咪好咧。仲有三個站啊！有啲先人玩嘅啲喎，我都揾佢出嚟嘅啲喎，有啊，都揾佢嚟，係啊，幾人喺有啲裝修要注意嘅喎，先人玩。現在的頻道越積越多不公開的片，很多都是 vlog 來的。他積了些什麼先？有積了之前行書展啦，鐵路迷那個東西，又積了些什麼？最後的嘛，忘記了什麼來的。哇，還有個生日晚餐，是的，那個又沒有了。是的，過了，然後又沒有了，然後結果劈了一個痕，沒有給人看過。好了，旁邊塞車了。好了，還有一條片是我上次去完屯門回程的時候的行車影片，但因為後面那個乘客說了很多粗口，完全是 cut 不到，是說了十幾二十次都完全不懂 cut， 跟著條片就唯有劈在那裡，很多粗口還很大聲，我完全是改暈了都改不到，整不走話聲，很討厭，完全是問人問人家人啊，又講嗰啲地方啊，又仲有咩啊？係唔知啊。
睇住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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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唔好睇。出面有啊嘛，咩啦？睇住先。仲多人。呢個站都係咁細個彎，搞錯，咁細，睇鬼咩？你咁大個站，使乜咁細個彎啊？真係佢細得滯，可以大啲啊！但係我沙田站，又往國東就要啫。九卡應該可以入曬嚟呢個油畫遮頭啊嘛。鬼錢乜鬼曬啫，中意。應該唔使呢一度，呢度應該唔使。係咧，佢嗰個咁嘅露天範圍都係兩三卡嘅啫。一定不用的了，之後換了新車不用用那個空間的。到時停車位置點呢？真咁就六點半啦。攞部電話出嚟先。係啦，咁啊，翻到嚟呢度啦。誒，打卡車嚟㗎，真係好長啊！全港最多車卡的路線咧，即將消失啦。攞唔到啊！太多人啦。哈哈。我係今日先著，但係明日先著啦。唔好跑落嚟啊！呢架車好悶啊！真係揾唔到位上車。純粹睇戲唔想。
兩個唔想一個人睇啫，食飯又衝我嗰扎，我類似咁樣唔健康。誒裝緊電線啊！佢哋已經好大問題。有電線啊！九媽媽有 deadline， 嗰陣 set 咗 deadline 咁樣。咁我 deadline 之前咧已經同佢講，我話已經俾佢預告，總之我話佢嗰日之後我唔會嘅。跟住即係發現，跟住肯係唔夠啦。跟住係咁，佢係嗰啲咧，由一講完之後，佢會自己反面嗰啲啦，一百個百。翻新界仲逼啊！變態。喂，阿麥記八點閂門喎。係啊。我落咗去咯。乜搞錯呢度啊？使唔使咁空溜溜啊？架車搞錯，你唔係我都好逼喎。啊，唔係啊。
啊，係啊，係啊，翻緊嚟啦，係啊，去咗博物館啊嘛，喺個鐵路博物館啊，啊，係啊，阿幾？唔知啊，我頭先去過，好似有 party 開咯，但又唔知幾時咯。佢清理緊，清潔緊，唔知開完未啦。八點閂啊嘛，應該七點到開 party 咁咯。唔知佢哋接唔接喎？我三點過試喺嗰度。啊！依家九龍塘咯，係啊，哦，好啊，拜拜。請勿靠近車門，前不要靠近車門。搞錯，我 miss 咗成架千九喺後面咯。唉，頭先嘅 MLR， 依家嚟架千九，睇疏幾多啊！真係變態啊！因為九龍塘架車可以空到咁嘅 L 樣，誒揾到你未？喺度未？仲要寫三部喺度，三部都用智能車票，勁差咯！爭幾秒啊，冇電影到啊，爭幾秒咋？拜拜，拜拜，哈哈哈。